Hello，Hello，Hello，Hello 哲生我呢度 Vincent，好啦，咁啊講下呢個新題材啊，發明研究所。咁咧呢個題材咧就幾得意嘅，因為我知道近年咧有好多手工揀迷就成日就會中意試唔同手工揀啦，咁所以咧就揀咗一個手工揀被譽為天花板嘅一個存在啊，就阿勒波揀。咁啊，我今日標題得意嘅就叫做從埃及妖后到 Nigel 呢個 brand，咁呢個 Nigel 個 brand 哲生你熟啦，我相信你知得比我多啊。咁但係我留意到阿勒波揀咧，因為我覺得佢個故事好得意啊。我了解佢咧，因為我睇啲資料嗰陣時咧，我就發覺佢個講法咧就叫做埃及妖后專用嘅一個揀喎。咁我覺得哇，你做 brand 做 product 做到嗰個代言人係埃及妖后咁啲料到啦，咁所以就我就好留意呢個 brand。咁啊呢個埃及妖后專用嘅揀咧，原來好有歷史嘅，嗱就被譽為好似人類第一個揀嘅呢個設計，咁所以咧就近年咧，好似2024年尾啊，就得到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咧就判咗嗰個生產工序咧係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咁譬如你即係我哋邊睇就邊 show 下佢嗰個即係製造方法，好嘛？咁都幾得意嘅。好有趣。我見到佢鋪落地下度喎，哲生，你係咪知唔知佢係點樣整呢啲？我知道佢有個布喺底嘅，大家可以睇下。其實阿勒波咧係一個城市嚟嘅，係敍利亞嘅古城。咁阿勒波咧呢個就係你諗下3000年前大家人類用咩嘢嚟清潔咧咁樣，咁佢哋就研究咗呢一個阿勒波鹼。咁啊嗱叫做阿勒波鹼啦，我哋可以睇佢個製造㗎。不過成個地下都係㗎嘛，我見到最得意係啦。呢個先得意啊！係佢界一嚿嚿嘅阿勒波鹼出嚟，應該大家都見過。嗰個章啊，即係揼嗰個每個鹼嗰個印章㗎嘛。係啊，一陣間解俾你聽點解要揼一個咁嘅印章。Workers stack the soap balls in a cylindrical tower that allows enough airflow to cool it down. 佢戒完出嚟之後，就呢個係做嗰個有一個好似熟成期咁嘅過程啊嘛，好似係嘛？係啦，好似酒咁嘅，要等9個月嘅一個熟成期咁樣風乾。咁啊，通常咧就喺啲中東，即係好乾啊！你知即係佢哋都有啲沙漠咁嘅地方，所以好乾嘅。佢哋擺咗喺個地下度要風乾9個月先至會出嚟嘅。咁其實佢係點樣嘅咧？其實佢就係水，首先佢係煮熟一啲水同埋一啲叫做氫氧化鈉啦。咁喺呢個過程煮熟咗之後咧，佢哋就只可以加入2種成分嘅啫。嗱，阿勒波鹼咧只可以有橄欖油同埋一種叫做月桂籽油、月桂果油啊。係啦，咁咧只可以得呢2個成分嘅，而個比例咧都有講究嘅喎。咁呢2個成分咧，佢即係就於是咧就會出產咗呢一種嘅天然嘅綠色啦。咁然之後咧，佢哋就用頭先嘅方法，我哋見到佢去做啦。然之後啲鹼咧就一嚿嚿。我諗嗱，如果大家見到一嚿鹼咁嘅樣咧，你都唔會好陌生㗎。呢啲我哋成日叫手工鹼咁咯，即係手工做出嚟咁咯。一個佢哋好得意㗎，佢哋用幾多 gram 嚟去講嘅。譬如呢個係200 gram。呢個170 gram 咁樣，200 gram 嗰啲咧就厚揼揼一個四方形咁。咁咧好啦，咁呢個阿勒波鹼咧，其實就係即係敍利亞嘅即係據說啦嚇，因為歷史嘅考據啦，就話3000年前咧就去發明咗呢種技術。咦，原來可以清潔嘅喎。咁其實咧唔單止係清潔，亦都係咧同人類嘅衛生意識開始有關係。即係人類有衛生意識，覺得自己即係覺得有啲嘢要清潔，自己嘅身體或者有啲用品或者地下或者係用嘅地方要清潔嘅一個開始嚟嘅。所以咧，關於手工鹼咧，其後有好多種嘅演變啦。譬如好出名嘅有馬賽鹼咁樣啦。咁但係咧都係阿勒波鹼咧係佢嘅祖先。不過呢件事點樣同埃及妖后有關係咧？呢個你又可唔可以講下？我就睇資料講話呢個3000年前嗰陣時，呢個咁早人類咁早發明嘅鹼有邊個用？咁佢就據聞喺埃及，同埋唔止佢嘅幾個所謂叫做出名嘅皇后都係用呢個鹼嘅。咁一路流傳至今都係話呢個係一個即係愛美者或者一個皇室專用嘅一樣嘢咁咯。咁即係我覺得呢個古得意嘅地方，頭先講有人啦，二嚟就係話其實手工或者用人手做嘅番鹼都唔係少啊，但係你睇嚟呢個畫面咧，你見到佢咁戒嗰陣時咧，要有一個人企上嗰個好似一個泥爬咁嘅地方嚟 cut 咧，即係我覺得佢好即係呢啲咁嘅
製造方法好有故事，佢個故事除咗真係講嗰啲歷史之外，個畫面感都好緊要嘅。即係有陣時就係透過有啲儀式嗰啲畫面，係啦，而你覺得呢件事你會睇落去，即係正常。如果你就咁攞個戒刀戒或者把刀嚟戒咧，你冇咁有感噶嘛。即係我見到好多傳媒即係外國傳媒訪問呢件事，都會影翻呢啲畫面出嚟嘅。咁啊，再加埋你講嗰樣嘢啦，即係頭先講話，因為佢個顏色其實頭先做出嚟嗰陣時係翠綠色，但係因為佢會風化或者定係佢要一啲其他嘅風乾而導致到佢顏色會變色，咁變咗氧化咗，係啦，氧化冇錯，即係無論係佢本身個製作工序，以至到本身個產品自己個形態咧，其實都係好有 visual， 即係變咗。如果我哋做品牌，實在好即係好難求呢啲咁嘅黃金畫面啊！即係既係生產上有嘢，佢個本身嗰個 product 自己又有好有豐富嘅畫面感，所以令到呢個 brand 本身一個可以營銷嘅點可以好多。係啦，咁咧嗱其實即係呢個阿勒波鹼啦，頭先我講佢嘅成分咧，佢咧就其實佢個要求，即係頭先我哋亦都講到呢一個非文物遺產呢一樣嘢，都同佢嘅成分同埋製造成個工藝好有關係嘅。佢嘅成分咧只可以有兩樣嘢，頭先就講過啦，就係一個月桂果油啦 （Laurel Berry Oil） 啦，同埋橄欖油，而且咧個比例都有分嘅喎。其實月桂果油咧就係消炎殺菌係好好嘅，即係你有啲發炎嘅話咧，損傷嘅皮膚咧就可以用月桂果油會發揮作用啦。咁另外佢嘅更重要嘅成分就係橄欖油啦。咁而阿勒波鹼當然啦，佢唔會外地揾一啲橄欖油俾佢，即係話係沙漠裏邊嘅橄欖，即係好極寒嘅地方嘅橄欖。咁好啦，咁佢做咗一個鹼啦，我已經展示咗呢嚿係我真係用開嘅鹼，我即係用開。咁咧佢嗱，你大家見到佢呢個中間綠色側邊啡色咧，其實咧佢會每一日變化嘅，即係所以咧。我唔知你望住呢個鹼途中嗰個鹼咧，你會唔會覺得同芝士有啲相似啊？我都似，係咪啊？我望同佢月餅嗰啲相似，佢月餅都似嘅。咁好啦。咁咧呢一個其實呢個鹼咧真係可以用好耐，即係每一日用。咁咧佢咧係嗰個頭先講個比例啦，即係個月桂果油咧就係幫我哋消炎，同人類嘅衛生意識好有關係。消炎啊，抗真菌啦，真菌即係發毛嘅皮膚都可以用嘅，同埋咧舒緩，即係有舒緩嘅作用啦。咁好啦，如果佢嘅橄欖油咧就主滋潤嘅，咁所以咧同一嚿鹼裏邊咧，譬如佢有30% 嘅呢個佢會顯示30% 啦，呢個 percentage 係顯示月桂果油嘅，咁咧。然之後咧，佢嗰70% 咧，就即係話70% 就係橄欖油啦。咁你可以咧係只係得5% 嘅月桂果油啦，或者係12%。跟住咧就係30% 同埋40%。跟住咧仲有一種嘅就係0%。咁即係話100% 橄欖油都得嘅。咁呢個就係你其實理論上咧，我哋而家咁理解咧，就應該你有幾嚿嘅。即係譬如有啲濕疹皮膚，你嗰笪咧你就用多啲嘅含量嘅月桂果油啦。如果你嗰度冇乜嘢，你主要滋潤嘅冬天，咁你就用100% 橄欖油咁樣。咁其實呢啲鹼咧可以用好耐啦，但係咧佢亦都唔會話因為佢完全100% 係呢啲油嘅成分啦，而且咧因為佢有一個熟成階段啊，佢嗰個熟成階段咧係令到佢裡面嘅所有嘅水分同埋完全水分同埋雜質都完全走晒，咁令到呢度咧就係令到個即係番梘個體係好堅硬耐磨，所以咧你頭先show 出嚟嗰張相咧都唔係咁容易切㗎，你試下揾把刀切咧，你係切唔到㗎，即係好硬嘅，好硬嘅，係啦。咁佢要踩上去啦，唔踩上去唔夠力喎。如果唔係你冇個力，係啦，冇嗰個力去切開佢。咁啊頭先講嗰個漿咧，嗰個漿亦都好有故事喎。係咪見到呢個漿都好有感覺啊？係咯係咯。咁呢個漿其實係咩咧？係一啲我哋唔識睇嘅一啲阿拉伯字啦。我哋估計佢咧，佢呢個同呢個編號有關，即係同個 lot 有關，邊一批次有關，批號有關。係啦，咁其實你想象下，佢哋要9個月嘅時間熟成，其實佢嚿都係咁嘅樣嘅時候，你點知邊個擺咗9個月，邊個擺咗8個月，邊個擺咗7個月咧？咁所以其實呢個印章就係一個日期嘅章。
即係佢係邊一批嘅醬。咁於是咧就當然係先入先出啦。咁就9個月嘅就可以出廠啦，因為嘅水分已經蒸發晒，咁啊變咗一個鹼啦。咁但係佢會變咗色嘅，初咧就係翠綠色，啲人就係話叫做咩翠綠嘅黃金咁樣啦嚇，翠綠色。咁但係點解佢會變咗啡色咁醜樣咧？咁嗰啲越手工鹼迷就會好中意佢呢個啡色，因為個鹼越舊咧，佢就個啡就越勁嘅，因為佢氧化咗。但係當你用下面嗰陣氧化走咗之後咧，佢就會出現翻中間個綠色。咁所以其實佢每一日都唔同樣嘅喎。咁最即係手工鹼迷其中一個最 value 嘅地方咧，就係我哋用鹼液咧。今時今日我哋用鹼液，每用完一樽鹼液你就掉一個樽，咁啊地球又增加一啲負擔。但係呢嚿鹼咧，你用到最後嘅時候，佢係完全喺呢個世上消失咗，你冇嘢要掉，係啦。咁而且你係用晒，跟住你又用第二嚿咁。咁呢啲都同我哋而家好關注世界嘅一啲嘅values 好有關係啦，環保啦咁。咁所以咧好出名嘅，譬如馬賽鹼啊。嗰啲咧，其實阿勒坡鹼咧，反而係佢嘅祖先嚟嘅。咁佢至於馬賽鹼咧，其實都係好成功啦。好多人都用馬賽鹼，就係好多時好多東西去到法國人手上，就有一個好精準嘅改良，同埋好精準、好好嘅一個營銷啦。咁其實馬賽鹼咧，佢都有佢嘅要求嘅。就係有72% 以上嘅橄欖油先至可以叫馬賽鹼咯。咁馬賽鹼上面咧都會有呢啲批次嘅印章嘅。咁我又想講下一樣可能好多人都未必會知嘅嘢，就係世界上有一啲嘢咧係可以永不過期，佢唔會發毛。原因就係佢自己本身抗真菌、抗菌。咁咧阿勒坡鹼就係啦，佢係冇一個到期日㗎，佢係永遠都可以用㗎。咁唔怕有庫存，唔怕有 inventory。可能 inventory 本身都好多，但係我哋即係作為 user，我哋買咗咧，我哋唔需要關心幾時會到期啦。但係有一個好得意嘅批號咧，我教你睇下，有人儲啲舊鹼嘅喎，即係要睇下邊年嘅。嗱，你呢個咧，你會見到佢係寫住 Lot 20023，咁代表咩咧？佢係23年出品嘅。咁200係代表咩？我俾你估下，3個 digit 200係代表咩啊？200月份啊？關乜月份事㗎？關日子事。你要用玄學嗰個方式去諗下。第200日啊？第200啊？即係嗰個。你真係聰明，係啦。365 365日裏邊嘅第200日，咁你可以計翻係等於幾多月幾多號嘅。其實你可以網上咧去 search 一個日子。咁你好多人係一睇就知㗎啦，即係可能佢一睇就會知道係等於8月幾多號咁樣。咁6月20號咯，6月20號係嘛？大約啦。係啦，即係你用1月有幾多日咁樣計。咁有啲人佢會去揾一個自己生日嘅日子嗰嚿鹼，某一個年份係啦，或者你嘅結婚紀念日。你都可以去揾翻嗰個批次嗰個。即係等於啲有錢佬買個紅酒要買翻個女朋友嗰年。冇錯，但係有時係暴露年齡系列啊嘛，嗰啲係咪？即係我生日，你整個1968出嚟，你唔好玩嘢啊！你攞個80啊咁樣係嘛？1960幾好貴㗎支酒，80貴啦，係啦。咁所以咧，好啦，咁有啲人就會即係舊鹼嘅迷啦，即係佢見到23咧都覺得係新鹼。未夠即係未夠耐咁樣，咁所以有啲人會揾幾多年鹼啊，揾結婚週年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佢又真係有好多好多好特別嘅地方，咁但係故事咯，係咪？即係佢個故事就冇錯嘢嘛。其實一個產品咩叫有故事？啲人成日咧有陣時，我哋大學咧啲人成日討論，即係成日教書就話咩叫有故事。我都話個故事咧，成日啲人 mix up 咗，以為係等於一定係等於個品牌歷史，唔一定。有陣時一定係以為係關於嗰個創辦人。都唔一定，譬如頭先你講呢個就個故事啊，即係一個產品俾你嘅故事，係啦，俾人講嘅嘢，就算 even 佢點樣顯示個批次，點樣顯示佢嘅生產日期，佢都有啲唔同嘢。咁到你介紹嗰陣時，咪多啲嘢講啦，係嘛？即係我哋成日講故事行銷力，
其實就係一啲咁嘅小點子。嗯，咁啊，我想學下喎。咁你阿勒波簡係個 category 嚟㗎嘛？咁呢個 La 係啊， Gel 係有咩咁特別咧？點解佢又係好似一個特別大嘅品牌咁？因為我知道好似有好多唔同牌子嘅阿勒波簡㗎嘛。係。嗱，阿勒波簡當然喺當地啦，喺中東嘅地方啦，即係好多阿勒波簡，或者佢哋唔會走去買個馬賽簡，或者係即係啦，佢哋會用翻自己嘅傳統咁樣啦嚇。咁但係咧 La Gel 咧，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故事。咁呢個去到品牌嘅層面啦，佢嘅產品係阿勒波簡啦。咁佢個 founder 咧，其實佢係一個敍利亞人，佢太太係一個法國人。咁咧敍利亞人La Gel，佢嘅姓咧係 La Gel。咁 La Gel 咧就係一個家族嚟嘅，其實佢家族咧就做咗呢一個阿勒波簡已經好多年㗎啦。咁啊一個家族嘅傳承嘅生意啦。咁但係去到呢一個位嘅Manor La Gel 呢一位呢一代嘅人嘅傳人嘅時候咧，佢亦都係一位醫學博士嚟嘅。咁啊係啦，咁佢係一個敍利亞嘅醫學博士啦。咁佢嘅太太咧就係法國人。咁佢哋呢個品牌去到佢哋手上咧，佢哋就真係有好多佢嘅成功咧，係在於佢將呢一種嘅咁難得嘅傳統工藝咧，就引入咗現代嘅生化管理系統體系啊。咁其實佢哋就將呢一樣嘢咧，就攞咗去法國嗰度去做啦。2008年咧就攞咗呢一個首先佢哋將呢一個產品引入咗法國先，然之後2008年咧喺法國咧係攞埋 EcoSearch。咁大家都知道，即係 EcoSearch 其實係好難攞，即係一個歐洲嘅認證。EcoSearch 嘅 Green Life 嘅有機生態認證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哋亦都係喺法國咧就成立咗一個叫 La Gel 嘅實驗室，就係即係嗰個家族生意，但係個實驗室就開喺法國，咁就開發法國製造嘅護膚品啦。咁我哋頭先咪提過下埃及妖后嘅，其實埃及妖后咧，佢咧就有歷史記載咧，就係佢為咗令佢嘅皮膚靚同埋有光澤同埋殺菌消炎咧，佢係以油養膚，就用橄欖油咧去做好多好多嘅按摩啦、清潔啦、滋潤啦咁一切咧都係用橄欖油。咁當然啦，佢會用到最靚嘅橄欖油，咁就到後期就係話即係變咗皇室流傳落嚟都會係橄欖油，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成分，即係外敷內服啊，都係非常之好嘅成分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品牌呢個 La Gel 呢一個家族嘅業務，呢個品牌去到阿 Manor La Gel 嘅時候咧，佢就成立咗一個叫 La Gel 嘅品牌出嚟，佢就將佢變成一個法國嘅產品啦。咁雖然佢嘅所有嘅原材料，頭先嗰一啲我哋見到嗰段片嗰一啲嘅製造過程咧，都係存在嘅。但係咧，就所有嘅做好嘅鹼咧，就會去到法國嗰度各自去做驗證啦，去攞呢個每一個批次都去攞驗證啦，同埋就係喺法國嗰度包裝同埋出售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可以話係咁我哋頭先亦都提過馬賽鹼啦，馬賽鹼亦都喺法國人手上發揮得非常之好啦。咁就係呢一個哇正宗嘅手工鹼天花板嘅中東嘅呢一個歷史嘅造鹼，去到法國嘅時候咧，終於可以爭一日之長短啦咁。咁我哋呢一個都會 appreciate 即係所有呢一啲嘅 values 或者歷史故事或者係佢個環保意識嘅人咧，就會覺得咦？阿勒波鹼咧就比呢一個馬賽鹼其實更加純粹啊！即係嗰個既要消炎又要滋潤嗰樣嘢，其實就係最簡單我哋日常清潔護理需要嘅嘢咁樣。咁啊加埋種種頭先嘅更加多嘅故事咧，就好適合去做我哋頭先講嘅嘢啦。咁頭先我哋講話，其實除咗清潔身體之外咧，其實佢呢個品牌嘅 stain remover， 即係話。以前我哋見到啲嫲嫲婆婆洗衫，咪攞住嚿鹼喺度捽洗衫板，咁捽走啲污漬啊、油漬啊、汗漬啊，都係用鹼嘅。其實佢嘅 stain remover 咧，亦都係喺歷史以嚟就係我哋好多 even 家居清潔啊去使用嘅咯。
即係全部都係用呢個鹼啊！即係無論沖全部大紅又係用佢，呢啲咪唔係幾好啊佢有一啲特別係 stain 特別配 remover 方哦，特別配係啦方，係啦，嗯特別配方嘅。咁另外就係即係佢演變到咧，即係 LaJar Manner 佢個同埋佢太太啦嚇，一齊去處理呢個品牌嘅時候，佢哋就將呢個科技即係更加將嗰個用品分類啦。咁於是其實佢都好多嘅，甚至乎係專治一啲嘅有啲特別嘅 purpose 嘅產品嘅發展咁樣咯。哦，咁呢個就係法呢個國 brand 喺啦。香港我見你都有，你本身個店有得賣噶嘛？呢個你喺法國攞翻嚟㗎，定點樣樣㗎？係啦，咁呢個咧就唔係我喺法國攞翻嚟，就有人喺法國攞翻嚟。呢個咧又係一個代理嘅一個故事啊，亦都係非常之有趣嘅，亦都好有故事性嘅。其實代理咧，呢個代理商咧，嗱唔好諗到咧係一個大財團啊，或者係點樣啊，其實係一對母女，甚至乎咧唔係一對夜王嗰啲母女啊，係一對母親同埋女兒咁樣啦。其實主要係母親添，咁啊母親咧就係一個好平凡好平凡嘅一個家庭主婦。咁佢亦都咧係家庭主婦得嚟咧，佢真係患上咗主婦手同埋濕疹，咁啊困擾佢好多年啦。咁啊即係我諗即係都大家都會知啊，即係你一掂水就有事咁樣，咁都好困擾。咁好啦，咁啊 Eva 咧就係媽媽啦吓，咁咧佢就有主婦手，跟住咧佢就有個朋友，個朋友咧就嫁咗俾法國人，咁咧就有一日同佢就送咗一嚿鹼俾佢，喂嗰個係40% 嘅呢一個手工鹼40%，即係月桂油嘅成分係好高嘅，咁就話你用呢嚿鹼啦咁竟然喺佢用完呢嚿鹼嘅時候，佢嘅主婦手好翻晒，咁於是 Eva 就係真係一個畢生嘅震撼咁，佢就對天講咗一句：呢個鹼喺香港一定有市場咁樣。咁於是佢就揾咗，因為但係佢自己係英文都唔識嘅 ，Eva 係。咁於是佢就揾咗個識英文嘅朋友，即係一個閨蜜一個朋友，就話：喂，我哋要一齊去嗰個美容展，就去揾呢個，因為佢即係每年香港有啲美容展啦，咁有個唔同嘅地方嘅品牌會嚟擺展覽，就招商咁樣噶嘛，係咪？即係法國嘅出海啊，出海嚟到香港啊，咁啊做 convention，咁佢哋咧就去到呢啲展覽，阿 Eva 就同朋友就去到個展覽嗰度咧，就揾阿 Gel 就同佢講話，佢嗰句嘢好好笑嘅，佢就話：你完咗呢個展覽，剩翻嗰啲貨咧，不如你全部賣晒俾我啊！我覺得香港有市場，我好想可以賣，係一種好初步，甚至乎可能未諗到點賣，我都唔知有幾多嚿鹼。總之我覺得可以幫到好多人想賣嘅手工鹼真係好好啊！咁阿勒波鹼真係好好，咁於是咧就叫做一個初次嘅認識。咁認識咗之後咧，其實都唔係一個獨家代理咁樣嘅喎。其實呢個品牌佢既然咁有心去喺中國啊亞洲嘅市場去推廣出去啦，呢對夫婦而且佢哋係親自自己嚟擺 exhibition 嘅。咁認識咗呢對夫婦之後咧，咁阿 Eva 就攞咗呢啲鹼嚟賣啦。咁佢就用佢嘅方法啦，網店啊，批俾唔同嘅代理啊。嗰陣時可能已經有啲 influencer 都批俾人賣下啊咁樣。咁咧就後來咧，阿女出現啦。阿女咧係都係一個90後啦，或者係 Gen Z 啦嚇，都係啦，好後90後啦。咁咧佢就媽媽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讀緊書嘅啫。咁啊，亦都有甚至乎有幾年咧去咗外國讀書，係冇諗過自己會同媽媽一齊賣手工鹼嘅。咁啊，但係即係但係 Eva 咧自己咧都係個女兒叫 Rainbow 啦。Rainbow 咧一路自己都係媽媽逼佢用手工鹼，咁一路都係用手工鹼。佢又覺得喂都真係好好喎。咁於是咧，其實翻到嚟咧想做嘢嘅時候，但係見到媽媽就即係繼續做。佢哋最初嘅時候，佢哋有開店添嘅，自己開店喺一個西環嘅一個小商場裏邊。係啦，一個小商場裏邊一間好窄嘅鋪，跟住有樓上有樓梯上去，上邊就係倉咁樣搬上搬落。跟住佢就諗，不如我幫媽咪手啦。咁跟住佢就用咗一個而家嘅 social media 嘅方法去推廣啦。咁
咁咧我就係知道，咦香港又有另一邊廂咯，我又開網店咯，咁咧就知道有香港有手工揀賣喺西環喎。咁有一日我就叫咗我啲同事話：你哋立2個好大嘅 IKEA 袋，係啦，去買翻。跟住同我去西環。你點樣留意到呢個 brand 啊？你都係 IG 見到佢。嗱，呢個又係另外一個故事啦。其實咧，如果你想去做一個生意或者一個業務咧，你係要不斷去同唔同嘅人講啊，即係你要將呢一個理念去講出，你將自己嘅理念去講出去。咁咧就話說咧，竟然係陳偉豪，即係香港嘅足球隊長啊，香港嘅足球 icon。有一日佢就同我講話：我有個客，咁咧佢咧就代理呢個品牌買呢啲揀嘅。咁咧我知你賣嘢喎，你睇下有冇啊？佢哋好好人㗎，同埋嗰啲揀佢哋話好好喎。嗱，不過我就唔知係咪真係咁勁啦，你自己研究下啦咁樣。好多嘢㗎，哇！又歷史又盛㗎咁。咁我就好有興趣，因為我真係開店嗱。咁啊，當然啦，陳偉豪嗰份人就諸事八卦啦，係咪？關你咩事？因為阿 Rainbow 同 Eva 開咗間店喺西環，咁我唔知佢哋揾屋定係揾咩，就揾到陳偉豪。跟住阿陳偉豪知道呢件事，就知道另一邊廂阿梁子珊同阿蘇蘇就搞緊間網店。佢唔知會唔會想要啲揀咧？佢真係好無聊咁樣講咗俾我哋聽，講俾我聽，我就手工揀正喎咁我仲特別想揾某一種油添。咁跟住我就同阿蘇蘇講話：喂，我哋攞2個袋落去西環嗰度掃貨。我其實喺我唔知嘅情況之下，我做緊同 Eva 同一樣嘅嘢。你有幾多揀？你賣俾我，俾我賣俾人啦咁樣。咁跟住落到去咧，咁阿蘇蘇同埋 Gabriel 就攞初定住2個好細嘅、好靚嘅購物袋。我話唔係啊，你有冇 IKEA 嗰啲裝家私嗰啲袋啊？咁佢拎咗2個落去。咁我哋就落到去，咁跟住就講話，喂，其實我哋可以合作啊！嗱，我開網店，咁啊去開始。咁好啦，咁啊講翻阿 Eva 嘅故事啦。初佢都唔係主要嘅代理，咁就喺唔識一路做一路，即係只係純粹相信產品嘅方向去做，配合住時勢嘅轉變，加入埋阿 Eva 嘅女兒啦，Rainbow 呢個生力軍啦嚇，應該係2022年佢先至加入，2023咁樣先至加入。讀完書翻嚟開始幫手做嘢咁，咁就用咗配合而家時代發展嘅方法。咁但係呢樣嘢咧，喺每一年嘅見面，每一年嘅合作裏邊咧，佢哋喺2022年正式就成為香港同埋中國嘅總代理。呢一對仲埋中國代理添啊，咁啊好大。係啊，所以咧，其實佢哋而家做 social media 咧，其實佢哋都好多嘢要去顧及啊。即係譬如可能喺香港就 IG 啦，或者 Rainbow 佢都會自己去拍啲片啊，去講呢樣嘢啊。開過一啲靚嘅鋪頭 showroom 啊，去親自去接觸啲客人啊。做一啲 workshop 啊，一齊去做手工揀啊。而家亦都興去擺一啲嘅市集啦，總之接觸到越多人越好咁樣。咁所以我又有一啲好似我咁樣嘅慕名而去嘅人去入一啲貨，又去賣啦，又去一齊去做推廣啦。咁所以見唔見到啊？係好多層嘅，由一個歷史話我哋要由3000年前講起，去到一個技術。去到呢個產品，去到Dr. Manor Lajar 嘅手上，再去到發展到嚟亞洲，發展翻嚟亞洲，然之後有 Rainbow 同埋 Eva 母女，跟住再有我又去揾，咁啊仲有好多其他人嘅，咁所以咧其實真係我哋會見到嗰個故事，即係故事同埋產品呢個交疊咧，一路點樣去發展開去嘅一個 showcase 咯。係，其實佢有個好處嘅，因為我諗近年濕疹呢個咁嘅 topic 一個好大嘅 topic，其實都未有冇一個好終極嘅答案，因為我知道有好多譬如 even 中醫診所佢哋都會特別就住濕疹嚟做一啲相關產品，咁我諗呢個就係一個
咁啱歷史同佢有重疊啦，係嘛？即係佢咁啱有個好 strong 嘅 function。因為如果純粹手工揀咁都好多選擇，但係當有一個好明顯嘅功能，咁就會令到好多人都會去試下，進而透過試完之後發覺 work 而揾到話原來幾千年前有呢樣嘢，咁嗰件事就好似揭秘或者好似一個好神秘面紗剝開咗，發覺呢件事好掂，而大家現代人都唔知道，咁好值得了解嘅一樣嘢。咁再加埋先講啦，模具製作啊。咩埃及妖后啊，本身個產品自己批次上面嘅一啲設計都係在有好多可以愛嚟俾人講嘅嘢。原理上啊，如果陳偉豪應該介紹俾你嗰陣時，應該噏到兩嘴嘅，應該我有隻品牌埃及妖后都用嘅喎，子珊你用唔用？其實應該我哋呢啲如果喺傳統 social media 上叫 social，即係一啲 social 嘅 currency 或者一啲元素，令到佢可以 viral，因為故事點解能夠流傳？就因為故事裏邊有一啲元素係好容易講，譬如你玻璃鞋就有隻玻璃鞋呢個物件啊嘛。咁佢作為一個品牌故事，佢都有個好明顯嘅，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可以俾你去傳播去講。咁啊，我諗亦都造就咗呢個品牌佢叫有得做啦。咁當然啦，即係我相信佢做埋 China 咁更加大啊！即係我諗呢個 case 都可以再 study 下佢喺 China 點樣做 marketing。因為我冇留意，我以為佢淨係做香港。即係我諗，如果真係 study 落去中國點做係又係另外一個 challenge 啦。係啦，咁其實嗱，中國點做？我講幾句啦。咁因為喺中國做咧，其實咧，我想話喺淘寶上面係大量嘅，係咯，應該好多有好多係假嘅，係因為嗱，其實佢本身都唔貴嘅。譬如一嚿咁樣嘅梘啦，係講緊好似呢個 stain remover 好似係100蚊咁樣。咁其他有啲即係嗰啲洗面啊、沖涼，佢仲有好多其他嘅。咁百零蚊咁樣啦，咁佢呢個品牌亦都甚至乎有啲精油嘅，即係我最初揾佢嘅時候咧，其實我係想揾仙人掌籽油，即係其實係啦，咁啊即係另外一啲系列，咁樣好啦，咁話你諗下仙人掌就要攞佢粒種子，你要入去攞佢，跟住將個粒種子壓成油，係咪黐線㗎？即係你要入到沙漠揾個仙人掌，你行入去都驚啦，仙人掌會黐人㗎嘛，係咪？咁你仲要攞去紙咁樣，我好珍貴嘅一啲成分。咁但係咧，中國嘅市場面對嘅即係好大嘅威脅就係可能再平啲都仲有，但係你真係冇辦法知道佢係真定係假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做代理，即係呢個品牌都會面對住好多挑戰。咁你頭先提到濕疹呢樣嘢咧，我亦都想講下。其實你知唔知香港、澳門、台灣、中國南部嘅人係真係特別多濕疹嘅？我哋係重災區嘅，咁所以咧，其實呢樣嘢嚟呢一個地方係好啱嘅，咁咯。咁所以當然濕疹有好多成因啦。咁你其實因為外同埋內啦，咁個外咧就係因為我哋係南邊，同埋我哋係香港、台灣、澳門或者中國嘅南部，你對住個海，其實根本個環境就好濕。咁呢個就係外在影響人咁啦，咁所以咧，其實加埋我哋裏邊啦，都有好多我哋而家嘅飲食習慣啊，好多嘢去令到我哋，如果中醫就信埋裏邊濕啦。咁所以咧，其實佢係中咗一樣嘢，就係其實而家係好多人都有皮膚敏感同埋濕疹，於是大家就會當然一方面就好多係向住科研好多嘅成分嘅研究啦，但係呢個阿勒波鹼咧，我哋翻去頭先講話。其實佢有一個違反定律嘅嘢嘅，就係佢係唔會隨住時間而過期或者差，反而咧係越耐係越更加增值嘅。所以其實佢呢個係去到呢個芝士係啦，好似酒嘅，真係好似酒同埋芝士嘅。咁所以咧，佢其實佢真係去到而家呢個時代咧，佢係打破咗工業社會對於過期嘅焦慮。因為工業社會最緊要就係咩啊？你出品記住話俾我聽幾時過期啊？嗱 ，best before 一定要講噶。嗱，你做 best before 之前9個月你就要賣噶啦，唔賣得噶啲嘢。其實我哋亦都明白，顧客個角度亦都明白嗰樣嘢係，喂，你過咗期，其實佢就係佢係會一路喺度 deteriorate。我哋會有個咁嘅諗法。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係冇一個過期嘅焦慮咧，亦都係。調翻轉喺呢個時代裏邊，我哋對於一種自然規律嘅一種敬意啊，一個 salute 啊，咁呢個亦都牽涉到歷史啦，同埋佢源遠流長嘅故事咯。咁呢個
我都想講下馬賽鹼。馬賽鹼咧都係好好嘅鹼嘅，即係亦都好多好好嘅品牌係做緊馬賽鹼啦，都好出名嘅，好勁嘅。咁馬賽鹼咧就係因為佢有72% 橄欖油咧，佢係滋潤多啲嘅，重滋潤啦。咁但係阿勒波鹼咧就更全面啦，即係佢係仲滋潤加埋呢個殺菌同埋即係醫濕疹咁咯。咁啊即係而個物料全部都嚟自中東。咁最近嗰個尤其是呢個品牌啦，嚟自敍利亞啦，最近亦都有好多挑戰，因為打仗啊，所以其實好多貨係唔夠貨啊嘛，一定唔夠貨啊，橄欖油啊，一切喺中東嚟嘅嘢都可能會唔夠貨咯。咁所以係啦。咁你夠唔夠貨啊？你夠唔夠貨？夠啊！我夠啊！我仲做緊 promotion 添啊，係啊。咁我呢個販賣研究所咧，有時我哋咪會做一啲，我哋都試下直播帶貨噶嘛，係咪？咁講咗呢個阿勒波鹼咧，其實我哋喺呢一個販賣研究所嘅店裏邊咧，咁啊喺我哋嘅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有一個 link 噶啦。咁我哋咧都會做2個星期嘅呢個 Lagel 嘅手工鹼嘅 promotion 嘅。咁咧就大家可以入去睇下，因為嗰啲價錢咧，同埋呢一嚿可以用幾耐咧？呢嚿係我真係用緊嘅，我擺喺廚房嗰度洗手嘅。咁就精心揀咗個我覺得係全世界最好嘅鹼盒。有機會都可以講下。呢個唔係 Lagel 噶嘛？呢個係呢個唔係，呢個係一個英國品牌叫 Joseph。但係咧鹼盒咧最乞人憎嘅地方係咩？牙頂，因為佢一般都係長方形。佢呢個係4方形，所以咧你就算擺個長方形鹼，你晾住你係唔需要壓地方，咁所以你可以排幾嚿鹼喺度。好啦，呢嚿咧我係用咗超過9個月。哇，咁耐咁襟用啊！就由170 gram 變咗，我估佢應該而家有50 gram 左右咯，都好少喎，非常非常之襟用啊！咁嗱，你見我咧手上面成日展示呢一嚿咧，其實佢係同一個品牌，但係咧佢哋2位咧個女都出身啦。咁啊，法國同埋 Founder 個女，Founder 個女都出身。咁啊，Founder 個女又出咗另外一個品牌，但係完全係同一個實驗室呢個研究所咁樣。咁呢個就係女嘅品牌，佢又會用另外一啲方法去做呢個行銷同埋 marketing 啦。所以我屋企嘅 collection 係一個 mix 嘅爸爸同埋阿女嘅品牌咁啦。好啦，咁啊真係。其實係又環保啦，你又用得耐啦，咁長遠嚟講，你其實係慳咗錢，因為其實夏天嚟講咧，你連 hand cream 都慳翻嘅，因為佢就係等於係橄欖油咯。好啊，咁啊，希望呢個好產品經過今集故事，又可以讓多啲人知道啦。因為我都唔知，大家都可以試下。係咯，我覺得呢個埃及妖后嗰段我知咗，我唔知道有咁多呢個 product 咁多其他細節。咁啊，希望呢個節目嘅觀眾能夠認識到就即係買下啲咁好嘅產品啦，係嘛？好啊。好啦，咁啊，今集去到呢度。多謝你，Thank you，拜拜。